歡迎嚟到行動復康治療，我係楊生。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個叫做外骨骼嘅系統啊，叫做 HyperShell 啊。咁啊，事緣咧就楊生就喺網上嗰度即係撳下啦。咁我睇到咧有個行山公司嘅老闆咧，咁就話佢試用緊一隻嘅機械腳咁樣。咁啊靈機一觸啦，咦喂佢幫到力嘅喎，中風病人啱唔啱使咧咁樣。咁啊於是咧就真係二話不說咧就買咗啦。咁部機咧就大概係8000蚊鬆啲港紙到啦。咁你即係網上買，咁佢就直送噶啦嚇。咁啊亦都好快有貨添。嗱，咁我就買咗一個中階嘅版本嘅，咁佢個馬力大少少啦，咁個電池嗰個續航力咧亦都比較好啲啦，咁但係咧就個重量咧輕輕重翻少少，咁就冇乜所謂啦，因為都係即係純粹試下嘅啫咁樣。咁 HyperShell 咧佢出嘅原意就係想幫啲人行山咧行得更容易啦，慳力啲啦，同埋可以行遠啲，即係探索多啲地方啊咁樣啦。咁佢個結構咧都好簡單嘅啫，咁佢就譬如一條腰帶啦，跟住咧就嗰個電池咧就喺個腰帶嘅後邊嗰度，即係喺個背脊嗰度嘅，咁啊一左一右咧有兩個摩打，咁然後咧右邊個摩打上面咧係有啲撳掣嘅，咁咧亦都有唔同顏色嘅指示燈啊咁樣。嗱，咁以我嘅睇法咧，有啲乜嘢人真係唔用得嘅咧？咁譬如話真係下肢佢有受傷嘅，咁啊唔用得啦。另外就下肢嘅伸肌嘅肌張力過強啦，肌張力過低啦，下肢關節有攣縮啊、僵硬啊，或者應付唔到啲一定體能運動嘅人士啦，或者一啲企唔穩、企唔到嘅人咧，亦都係我諗都唔係好啱用噶啦。好啦，咁啊呢個咧好緊要啦，就戴翻個頭盔先。嗱，呢個咧就佢講明咧係運動用品嚟嘅，佢唔係醫療用品嚟嘅。所以咧，第一佢未必適合所有病人。第二咧就如果要用嘅時候咧，唔該，大家真係要同你嘅物理治療師傾清楚、了解清楚咁咧先至去到使用如果唔係咧發生咗意外咁就唔係幾好啦咁用嘅時候咧就我自己建議啦，最少有一個人咧喺側邊陪同嗰個病人去到用咁為以策安全。喺個 app 裏邊咧有唔同嘅模式可以調校嘅，咁有4個啦一個叫舒適，一個叫極限，一個叫通透，一個叫健身咁另外一個比較緊要嘅掣咧就係叫做 Motion Engine 咁咧佢就係俾你調校嗰個力度嘅，由0至100咁樣去調校。好啦，咁跟住講下唔同嘅模式啦。咁其實就舒適嘅模式，咁佢就主要係幫助步行啦。咁佢嗰個助力即係輔助力咧係可以調校嘅，都係0至100咁樣。咁佢另一個表單咧都有一個叫做左右腳嘅編號選擇咁譬如話你可以揀咧左邊腳就冇阻力冇輔助力嘅，右邊腳咧就全部有晒助力有晒阻力嘅咁樣或者你可以調校個比例，譬如一邊30，一邊70。咁而家咧就淨係校咗右腳有輔助100%，咁就你見到咧隻右腳係舉得好高嘅。咁就部機舉起㗎，唔係我自己咁你見到左腳咧嗰個膝頭哥咧個大髀唔見咁多嘅，但係你見到咧右邊咧呢個位咧係舉高得多啲嘅。咁就即係可以一邊用力，一邊俾多啲輔助，一邊就冇輔助咁樣。咁當然你想兩邊平均，你就將佢有個掣咧，將佢撥去0嘅。撥去0之後咧，咁啊兩邊都係100%。咁而家就純粹係右邊我嘅右腳即係呢隻腳100%。咁嗰個極限模式咧，咁就其實嗰個感覺就似嗰個舒適模式嘅加強版，即係佢嗰個助力咧係會再強啲嘅咁樣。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最後一個叫健身模式啦。咁其實健身模式咧，佢係調翻轉，佢係俾阻力俾你嘅，佢係阻住你遞腳嘅，好似喺啲泥度行咁啊！隻腳要真係要出力先至踏到出去，可能你睇唔到嗰個分別但係真係要俾啲力先至拱到隻腳出去，咁係攰啲嘅。你見到真係要拱嘅，真係要推隻腳出去嘅。自己我用力㗎而家。以前用EXO 咧，即係一個嗰隻醫療用嘅外骨骼嘅經驗咧，其實有啲小腦問題嘅病人咧，因為由於佢哋嗰啲動作協調咧有困難咁你反而俾啲阻力俾佢咧，佢反而係多咗一種嘅感覺嘅輸入，
等佢咧有多啲嘅回饋俾翻個腦，咁個腦咧就反而指揮嗰個動作咧就會做得好啲。咁我覺得咧嗰個健身模式，即係有阻力嗰個模式咧，係幾適合一啲即係小腦有問題嘅病人嘅。咁啊，今次咧行咧主要都係用呢個舒適模式為主啦，咁感覺都幾慳力啦，咁同埋嗰個步行速度啦，同埋個距離咧係多咗嘅。咁我感覺咧就如果呢一隻腳咧，其實佢適合一啲真係中咗風啦，但係咧佢唔係好夠力第二隻腳嘅病人咧，就會比較啱用啲。咁另外咧都有少少嘢要注意嘅，就係話咧其實佢都需要咧有一定嘅速度啊，你先至可以感覺到佢嗰個輔助力嘅。如果你行得太慢咧，佢唔係好識得去俾力俾你啊，咁所以咧就你要有翻少少速度啊，遞腳啊嗰個步速有翻多少少咧，咁佢會俾多啲嘅回應俾你嘅啊。咁啊，一路行嘅時候咧，其實都感覺到咧，我哋個軀幹咧都要有啲控制嘅，因為咧，其實你譬如話一隻腳踩咗落地啦，第二隻腳要踢上去嘅時候咧，其實嗰個腰帶咧，佢都會有少少一個剪力嘅，個腰帶咧會將你個身咧向咗踩落地下嗰隻腳嗰個方向嗰度咧扭過去嘅，咁所以咧你個軀幹咧都要有翻少少控制，如果唔係咧，好似將個人咧好大力咁樣揈咗去一邊咁樣嘅，咁呢啲就要小心啲。嗱，咁好啦，咁講下咧，其實咧到最尾，喂，咁適唔適合中風病人用先咁樣？咁其實咧，嗱，掃興講句，就唔係個個中風病人都啱用嘅，啊，咁邊啲啱用咧？其實就話有啲病人係有啲步行能力嘅，但係佢提腳嗰陣咧就唔係好夠力。咁呢啲病人咧會幫到佢啊！咁我哋如果提供到啲輔助力俾佢，佢唔使用一個咁差嘅模式去到行路，再令佢學習同埋去練習呢個遞腳嘅力度嘅控制嘅時候咧，咁呢個咧就會對佢哋會有幫助。咁我覺得比較真係實際真係幫到咧，就係呢一類嘅病人。另外咧，由於佢一個機械腳啦，咁其實佢不斷喺度重複個動作嘅啫，係咪？咁所以咧，佢帶嚟嗰個高嘅重複性咧，亦都好好啊！咁令到個病人咧可以咧不斷咁去練習啦，咁咧同埋協助復康啦。咁咧用嘅時候咧都要有啲心理準備啊，因為咧佢會協助你遞腳啦，嗰個步行嘅速度咧可能比你平時咧會快咗少少嘅。另外使用上咧都真係要注意啦，我都重複咗好多次噶啦。不過咧就最緊要咧有人陪住你去用啊。咁個陪伴者咧佢可以用個手機 app 去調校嗰個輔助力或者嗰個阻力啦，亦都可以幫助咧去到扶住個病人。嗱，咁到最尾咧都講多次啦，重申一次啦。咁呢個咧其實係運動工具嚟嘅，佢係幫人去行山嘅，佢唔係醫療工具嚟嘅。咁所以咧，大家去對待佢嘅時候咧，就真係冇必要小心啦。佢未必適合晒咧所有病人嘅啊，所以你用之前試之前，最好揾你嘅物理治療師了解翻嗰個風險同埋嗰個好處，先至去考慮去試用啊。咁另外啦，就利益申報啊，嗱，真係冇收廣告，唔係業配嚟嘅呢個。咁我淨係咧覺得呢個 topic 幾 hit 啦，跟住我買翻嚟咧，咁啊試下啦，咁啊探討下對於中風病人咧嗰個行路嗰個可用性嘅啫嚇。大家亦都唔一定要買嘅。咁不過知道咧世界上有啲工具同埋個科技咧一路進步緊啦，可能未來咧有啲真係更加好用嘅以病人角度為出發嘅外骨骼咧都唔頂嘅喎。咁啊，好感謝咧，大家咧睇到呢度啦嚇，咁啊睇到呢度嘅你咧就記得 like 呢條片啦，subscribe 呢個頻道啦，咁啊最緊要咧就係分享俾一啲咧有需要嘅朋友去睇，等多啲人咧去知道咧而家嘅最新科技嘅發展嚇。咁我哋咧好多謝大家收睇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